好啦，資金同埋策略性推動升跌係應該點樣統計呢？相信好多人都想知道，但係佢究竟點樣複雜法，點樣去統計，我哋係唔需要理會。我哋要嘅係有明確嘅指示作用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再嚟重溫一下市場成日聽到嘅詞彙，而呢啲詞彙你可能以為自己好明白，但係能唔能夠捉到時機呢？例如我哋聽到大戶喺度收集緊，咁收集到幾時呢？收集咗幾多呢？當你聽到大戶喺度震倉嘅時候，你一定會懷疑係咪真㗎？定係已經開始出貨啊？因為震倉只係好短暫，震完之後應該唔會大跌㗎。但係萬一真係大戶出貨嘅時候，如果我當佢係震倉，咁啊真係死得唔抵啦。有時我哋聽到係游資炒作，只會係波幅上落嘅啫。但係呢啲游資炒作可能夾雜住大戶喺度收集緊，或者準備慢慢出貨㗎。有時聽到貨源歸邊，隨時會大升。請問幾時呢？突然間我哋真係見到大幅抽升，最怕嘅就只係得一日貨仔，因為當佢吸引咗我嘅時候，我準備買貨，原來啱啱已經升完啦。大戶喺度派貨。咁啊，快啲走啦！但係有時我哋都想知道究竟派完未啊？定係只係震倉？因為如果震倉嘅話，震完可能仲會大升㗎。講到呢度，其實我哋只係爭一樣最重要嘅資訊，只要知道呢個資訊，頭先所有嘅問題都可以解答啦。呢樣資訊就係要知道邊個而家揸嘅貨最多，揸住貨嘅。我哋仍然分為呢三種，就係大戶，呢啲係贏家，通常會喺獲利區嗰度出現，佢哋影響大局，而且舞高弄低。其次嘅就係游資，係通常係一般炒家，佢哋只會短炒，影響個波幅，不過唔會影響趨勢㗎。跟住就係散戶啦，呢啲係通常都係輸家，而且喺蟹貨區嗰度出現，而喺蟹貨區裏邊嘅散戶群眾越多，呢隻股票要升嘅能力就會越低啦。所以我哋知道咗邊個揸住最多貨，就可以預測到後市究竟會點樣樣啦。而如果你想知道得更清楚，請參加我哋嘅免費研討會啦，期權同埋技術分析研討會。我哋嘅導師每個月都會為證券行主持研討會，包括期權總管同埋狙擊手嘅研討會，或者剛才講過嘅技術分析研討會。如果想了解我哋嘅軟件或者研討會嘅時間表，請入我哋公司網址3個W_Supply-AI.com。你可以喺網頁上邊點擊報名，或者打電話聯絡我哋㗎。希望大家了解咗之後，可以跟隨大戶高沽低揸，識得搭大戶嘅順風車啦。